Hello，大家好，又嚟到我 Net Chain 谈赛马嘅时间啦。咁上次赛事提供嘅心水咧，都喺前一段赛后分析嗰段片分享过啦。如果大家有兴趣睇翻咧，都系翻嗰段片回顾一下嘅。咁琴晚咧都做咗个直播计马，咁啊计咗两场赛事。大家有兴趣咧，可以翻上一段直播计马嗰段片啦，睇一睇翻我对每只马匹。喺隔夜方面俾咗咩分數嘅？咁就今次賽事啊，一隻高出賽馬啦，就係第五場嘅。如果大家喺個熒光幕睇得唔清楚個馬名嘅話，可以翻前一段賽後分析段片，我都有讀個馬名出嚟噶啦。咁啊，大家知道啊，Netchan 談賽馬一個免費嘅賽馬頻道咧，每次賽事會提供高出賽要嘅馬同埋兩隻 Netchan 馬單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如果大家想繼續支持咧免費頻道嘅營運，可以經過 Facebook post 嚟到呢個 Blogspot，咁 Blogspot 咧周圍都有啲頁面廣告嘅。如果覺得廣告有興趣，可以撳入去睇一睇，睇多啲資料，支持我啲廣告客户。咁同樣啦，YouTube video 播之前咧，有時有啲 video 廣告嘅，唔使另喺右下角撳 Skip Ads 啊，或者略過廣告嘅，可以睇耐啲。如果覺得廣告有興趣嘅話，可以中間有時頁面廣告喺左邊有啲連結，撳入去睇一睇，睇多啲資料，支持我啲廣告客户。咁支持我啲廣告客户咧，就等於支持我 Netchan 談賽馬嘅免費頻道嘅繼續營運。咁啊，聽日都係介紹兩個場次咧，段片就係 Netchan 馬蛋咁樣，稍後時間就會段片就講 Netchan 冷腳嘅。首先講 Netchan 馬蛋，第一個場次第四場馬蛋，我將會揀10號嘅致勝時機。呢只馬咧就真係，即係如果我係馬主咧，都激死咗嘅。因為好多場賽事都係唔知做乜嘅啲騎師嚇，咁我由四場前開始講起嚇，呢場就勇趣，佢咧就睇下莫耶拉臨尾嗰個操控，呢場就莫耶拉幫手贏咗只嗰只叫咩啊？我哋睇翻先，邦福係時速戰行嘅，睇下先啊，嗰只係。戰龍三千，係戰龍三千。咁尾場勇趣都有隻，都係霍雷士嘅咁。咁唔知係咪即係咁 friend 啦？佢又望住只勇趣嚟跑，咁就係臨尾。大家睇下，戰時機呢幾下都使得幾緊要嘅。但我哋要睇臨尾嗰幾下咧，佢就又係好係咁意嘅啦。開始都求求其，你見到嚇望一望，即係求求其收住個終點啊！我哋望遠鏡睇多次。呢個推得幾好嘅，跟住咧開始就哇，最後50米唔係咁喐緊啦，真係收住個終點啊！第三都冇埋啊，佢喐緊啲應該有第三啊，第三都冇埋啊，收住個終點啊，第三都冇埋啊，收住個終點啊！其實咧，當然佢冇二進咁樣衰，依啲咧都應該要罰㗎啦，大佬收住個終點啊，連連望裡面第三啊，好睇完，好下一個場次。啊！我睇下先啊，致勝時機。下一個場次啊，跑第三嘅呢場，今日及下呢場又係又好精彩呢場。第三都唔想要，但係唔小心有個第三嘅呢場佢啊，而家撳緊入去，比較慢少少嘅呢個網絡問題，仲係慢啲喎。有時馬會真係啲網頁要改善，係呢場。第三都爭啲唔想要噶啦，我哋睇下呢場啦，我哋去到莫雷拉步速快啱追致勝時機，睇最後嘅情況。好，致勝時機呢度撲緊上嚟啦，前面步速快啊嘛，咁就撲緊上嚟啦。咁維港奔牛話知道必勝啊，致勝財星啊。好，呢度臨尾又求其嘅呢度。好輕鬆咁走翻嚟，第三都爭啲冇啊！如果佢再 hea 啲啊，第三都冇，真係幾 hea 噶啦！呢幾下都嗱，呢幾下你睇佢手爭啊，撳住個終點先，啱啱第三啊！所以你話做馬主咧，做呢只咧真係慘啊！好，跟住兩場田泰安啦，咁呢場就日賽水準偏低嘅呢場，但係佢就留得比較後啊，穩位唔係咁暢順衝上嚟，又係都有近視啊，跑第四。
去到上一場咧，又都係精勁嘅。上一場咧就彎前貼欄好嘅，咁佢好似都留到尾啊尾咁樣樣，都係彎前貼欄嘅。五檔啊，等我睇下五檔步速偏快咧，呢場啱去追嘅。我哋睇佢係咪留到尾啊尾先五檔。印象中都幾尾嘅啦，嗱，佢係留到好慢，好厚嘅。咁啊，彎前貼欄嗰啲大脷嘅啦，穿甲英嗰啲彎前貼欄啦。咁佢都貼咗陣欄嘅，嗱，貼咗陣欄嘅。好啊，但係跟住我哋跟住佢係拉翻出嚟啦，準備冇諗過喺裏面試啊，準備喺最外檔衝啊，唔使咁定，唔使咁早拉定出嚟係嘛？即係一心喺外邊衝嘅，其實真係咁早拉定出嚟，唔諗住蝕啊，全部而家走緊二搭嘅啦，頭先一搭，而家走緊二搭。拉出去啦！拉出去！拉出去！好，拉出依度，依度精彩啊！依度，大家留意住啊！究竟会喺第几搭转弯呢？依度，咁一路转，嗱，三搭啦，啊，二三搭之间，跟住咧唔等啦，再拱埋出去，四搭，哇！俾埋弧度，再转埋出去，依度啱啱嚟到依度直路咧，第十搭度，依只系啤酒园啊！依度真系吓，不过而家冇啤酒吓，攞唔到，咁样冲上嚟。即係唔好睇啦，總之就蝕腳情無數。佢步速有賺，彎前有一段時間都係貼欄都 OK 嘅場地，但係轉個彎咧飛到咁樣樣咧，都有個第三啫，即係算係好犀利嘅啫嘛嚇。咁所以近四場咧都係拗晒頭嘅啫嘛。嗱咁今次換莫雷拉又換翻，咁啊三檔幾恰當，戴咗眼罩，希望。對佢出閘有改善啊，跟得稍前少少，唔使成日咁後追咯。咁對於只馬有利啊，我覺得。咁所以揀翻10號致勝時機做馬打。咁啊，介紹三隻配腳。第一隻2號勇創派對，上場贏馬姿態好啊，但係水準唔算特別突出，加8分亦都係多嘅。1039磅馬孭131磅都會有啲吃力，咁所以勉強拖一隻配腳。第二隻配腳揀翻5號神駿馬車，咁呢只馬就上次就都 OK 嘅，上次就得啊，上次就步速都偏快啊，咁神駿馬車咧就貼住條欄，彎前貼欄冇乜所謂，但係直路貼欄咧係差嘅，當日佢係直路貼住條欄就蝕咗個直路裡面嘅形勢，反而只係跑第四，咁如果你當直路蝕咗咧，咁都其實唔錯嘅，咁今次。雖然排到外移咗七檔，但係依個上場展現嘅能力可以拖一隻配腳。第三隻配腳揀翻7號嘅終身美麗，咁都應該係上一場同神駿馬車同一場㗎啦。咁又係佢就冇維港奔牛咁蝕嘅，咁起碼有維港奔牛幫佢做遮擋嘅。咁直路亦都走啱路線，所以全程嘅走位走線都係冇問題。翻嚟跑個第三。但係就水準，我覺得 OK 嘅呢場咁啊，氣位深咁。今次換咗個波件事四檔都係好跑嘅，咁可以拖埋去做配腳咯。咁所以長馬馬膽將揀10號致勝時機，配腳推介係2號勇創派對、5號嘅神駿馬車同埋7號嘅終身美麗嘅。咁啊，大家臨場再審視下嗰啲配腳，再買你自己中意買嘅彩池咧。根據呢個場地形勢啊、騎呢動態同飛數。第二個場次揀第七場，第七場係馬膽，將佢揀6號嘅龍來了。咁就龍來了就依場就上一場河仔有騎，步速偏快啱追，直路中外檔衝好就啱晒河車啦。但係佢就蝕位比較多，其實上場有權贏啊，不過係你俾芙蓉莊壓咗個位咯，何明年壓咗龍來了個位咯。佢係擺明涉贏嗰個位，我嚟睇睇，要轉彎呢度啊！我睇睇，芙蓉莊同龍來了喺後邊啊！好，芙蓉莊，龍來了喺得到四大比喺度兜，芙蓉莊不斷壓佢出去，就係輸咗依下嘅啫。佢其實佢可能等一等再衝咧，定係點樣樣都好，但係就係依成個彎咧，俾芙蓉莊食住咧，咁就輸咗咯。咁啊，結果只係跑第三。咁啊，龍來了咁表現唔錯，呢場水準高嘅，我講咗咁之後，芙蓉莊跑得好啊，合夥年代嚇啱啱 Natchez 馬膽話 Natchez 馬膽回到係10倍，即係直情係 Natchez 冷腳嘅下出嚇啱啱開始嚟拍日賽事，咁呢場水準高啦，咁所以今次換埋潘頓啊，偉達潘頓
八檔都應該唔會蝕得過上次嘅，同埋上次高水準啦，咁樣揾翻嚟做馬達。嗱咁配腳咧，嗱呢場咧我闖一闖先河，點解咧？我呢段片咧就係講兩隻配腳。咁第三隻配腳咧，我就會喺 Net Chain 冷腳度拍，因為呢場咧我都有一隻冷腳分享俾大家啊。咁啊，呢場就揀兩隻配腳先啦。第一隻揀翻一號跟斗雲，跟斗雲咧就好似姚冠輝上個禮拜三咧出嗰只極速奔馳咁嘅，同一日田草賽事，同一日係蝕到飲功啊，喺直度貼住條欄嘅跟斗雲，直度貼住條欄，喺落重飛直度貼住條欄輸。極速奔馳都是同一日，應該是第三場同一日貼住條欄，蝕到阿媽都唔認得，直流啊！咁啊輸，咁啊上個禮拜已經示範咗俾你睇，極速奔馳轉翻嚟谷草搏咗跑個位置，咁今次跟斗雲都二檔好跑啊！咁你係驚佢初跑谷草嘅啫，但係應該冇乜大問題嘅。咁以佢近進嘅水準咧，應該可以拍前列嘅，啊，咁啊一號配腳，第二隻配腳揀翻七號美之妙，咁上場都係落飛嘅，前嗰場又係落飛同大紅心穿 Q， 咁上場都係落飛，無獨有偶佢都係同只大紅心一齊落飛，不過大紅心就應該有啲事啦，包尾，咁美之妙亦都衝上嚟衝得幾好，嗱當日咧直路中外檔衝係好嘅，嚇，咁佢係跑啱路線啦，但係第三段嘅步速撳得比較慢少少咧。咁佢末段咧都係撲得好勁嘅，撲上嚟跑第三咧，姿態唔錯。咁今次有個谷草一次經驗啦，嚇加兩分。周俊龍會唔會拉七檔？咁都係嗰句啦，唔會蝕得過上次啦。嗰啲走位同埋嗰個落後程度，應該唔會好似上次落後得咁遠嘅啦。莫尼拉騎咁就拖翻去做一隻配腳啦。咁啊，第三隻配腳咧就等下 Net China 嘅片，咁我有個解釋。咁啊，所以長馬嘅馬膽我將佢介紹六號嘅龍來了，配腳選擇一號嘅跟斗雲，七號嘅未知妙，第三隻等我一陣間嘅 Net China 嘅片段嚇，咁啊臨場自己再審視下啲點樣買配腳啦，咁啊睇下騎聯動，睇下長定細啊、飛數啊，咁樣再買自己中意買彩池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段片同埋分析啦，如果中意話俾佢 like 同埋讚我，同埋分享段片俾你朋友睇睇，宣傳下頻道嘅。如果大家想對我以上嘅分析有咩意見，都可以下邊留一留言。如果大家想簡單支持下我咧，都喺下邊留一留言嘅，留俾謝謝 fans， 我都相當高興噶啦。咁大家知道啊，而家另一個渠道咧，發放喺臨場分析嘅，每場賽事十分鐘之前咧，都會講下熱熱不滿嘛，預計集前落飛嘛，長定西啊，定期練動態等等。如果大家想收啲信息嘅話，可以嚟到我 Facebook page 咧 ，Chan 談賽馬嚟到個智能 post 留一留言。咁我盡快覆一啲有關於臨場分析嘅信息俾你睇下，睇下你唔要參與嘅，或者你撳呢個遠咧 channel 談賽馬繼續看股市嘅 group， 入到去之後你會知道點樣聯絡我去攞一啲有關於臨場分析嘅信息噶啦。咁去到最後，希望大家嚟到 YouTube 頻道 Net Channel 談賽馬嘅咁 subscribe 或者訂閱，免費訂閱噶，同埋撳咩鬧鐘咁全部，咁訂我所有新片咧，你都有個通知或者 notifications 第一時間知道噶啦。多謝你支持，下集再見，拜拜。